煮排骨啦。咁你又教我煲咩湯啊？而家煲老黃瓜冇咯。老黃瓜唔記得。赤豆、赤豆、扁豆、扁豆、土茯苓。土茯苓係咩嚟㗎？三老黃瓜係咩嚟㗎？誒，執啲嚟煲得。哎呀，俾幾嚿我孫妹蒸排骨好食㗎。點蒸啊？你教下我啦，我真係未煮過啊。你翻去俾啲咁多辣椒仔咧，你啲糖咁整爛咗佢，你翻去整爛咗佢，俾啲糖落去，俾啲辣椒仔咪得咯。蒸魚吧，豉油黃蝦碌我會用豉油咯，其他啲嘢我煮我就係用魚柳咯。我出街食咯，睇人哋點味咩味咪學跟佢咩味，最係難係學煲湯，煲湯我咪問街市咯。正。呢個話中國啲湯最正啦，我哋其實越南啲湯係吊口味啫。如果再話冇身啊，同埋中國嘅整咗人咧睇腎啊，能力夠啊飲中國湯最好。可以食飯。OK 幾好啊，點啲魚柳好味。睇你點魚露，梗係有點滾啦。酸得滯啊！點魚柳好啲兩位。同我燈先啊！啲湯好飲。夠濃足啊！你話整鹽佢整嚟整去嗰啲，我成日都有得食噶嘛，成日見到嗰啲就自己食飯就一個禮拜一餐半餐冇乜所謂咯，唔好佢日日食咯，正咯。有得揀梗係揀食中菜啦。咩？細個爹哋媽咪唔得閒就煮飯啊嘛，就係自己做嘢啊嘛，自己入去叫伙計整碗生牛河咯，將佢撈煲啦，我自己搞掂。好味啊！點解做人係有咁多咩問題咧？咁喺度爭舊底之下先係，呢個師傅啦，你攞本揭書過嚟睇下啦咁喎。咁啊攞本書一睇，哇，好嘢！就覺得睇完好舒服啦，心好開心啦，因為一齊戒殺生啦。但係我哋有樣嘢我哋做唔到嘅係一，仲未戒到酒，仲未戒到酒。都係顧客嚟㗎，佢都係顧客，佢真係顧客。佢都係我哋呢度係最欣賞佢嘅牛河、生牛河同埋佢嘅香茅雞翼。有時有啲係程度會低落，即係員工啊嗰啲，有時咧做啲嘢整得唔好啊，有時但係顧客嘅溝通嘅話，其實咧我差唔多係120%覺得你係好開心做呢樣嘢。嗰啲啊，有時我哋過嚟咧沙鄉滅者，又覺得話驚人歧視啊，誒驚文化啊風俗唔啱啊咁樣。最尾我都唔擔心啊，識得佢哋我都唔擔心㗎。我哋覺得話我哋越南人都係人啦，即係嚟呢度食飯又好開心，好似我唔使搭飛機翻越南咁個感覺啊。肥佬，快啲！在這風箏裏風火，但你命要我如我一天一支星星於共，繼續我，但願你共我接近，離更多。明日西。呢個國字係咪？
明即係我叔叔去蒲收貨，佢哋話：唉得啦，求其啦，豉油婆都唔識睇中文，好唔開心。攞晒啲數單咪讀，唔識寫都認到，冇俾人蝦，冇人咪恰咯。通係咪？嗯，通菜個通係嘛？即係我老公又係個拍檔，又係個朋友，又係個姊妹咯。有時我勞氣乜嘢，我有心事我就同佢傾，就同佢呻啦。好似我咧，屋企少啲人咯，咁太多，又中意肥咯。嗰陣時去相睇嘅話咧，係有錢收噶嘛。咁冇諗從今時今日咁環境，當其時都係好多都會有啲反對聲音㗎啦。咁我中意你冇辦法㗎，你中意一個人，你一定要接受所有嘢㗎啦。其實一樣嘢係溫柔，我真係知好溫柔。好溫柔佢唔會發脾氣啦，係真嘅一樣嘢。佢以前係唔會發脾氣唔鬧人，佢有人話佢唔開心咧，只要匿埋一邊喊嘅。佢唔會話行出嚟咧，佢唔會行出嚟，即係要叉隻手。夠啦！呢次我唔得咯。唔係，可能環境識別，我係做飲食嘅，係接觸太多人。點解唔起身啊？你冇咁樣啦，你叫佢。阿仔今日又攰啊，醒唔到喎。佢淨個心態咧，就話細人啊，即係一樣同我老公嘅心態。有媽咪喺度得㗎啦，細人佢會搞掂㗎啦咁。有時咧成屋都好開心啊，諗呢樣嘢咧，你哋男人冇責任冇翻工，我係最嬲嗰樣嘢啫。我唔食煙我會啊，流口內㗎，頭先爭啲想流出嚟㗎啦。教阿仔咯，阿仔都識打㗎。火候嘅控制上面冇佢咁好咯。好未？係翻得工出嚟咧，又好勤力嘅。人如果唔堅嘅冇計啦。得，我嚟，我有手頭。我唔翻嚟咧，就成日即係話我成日放飛機，應承咗佢翻嚟嘅，又唔翻喺屋企瞓覺，改緊，比以前好。咩好好多？僆仔嗰時唔係咁知道媽咪點解成日都翻工咁辛苦，翻工其實有咩做咁，開始依家同佢拍知道話原來佢一日翻鋪頭咁多嘢搞嘅，咁多嘢做嘅，咁啊可以分擔下佢啲工作啊。有好多即係朋友話：誒，你老婆咁叻，
咁係成功就成功㗎啦。咁你成功你配合佢，點樣令到佢成功咪最緊要啦。如果你係妒忌佢呢啲咁嘅，我覺得呢啲唔應該係男人有所謂啩。有時都怪責自己話，即係時間翻工太多喎，太長時間啦，少時間留意屋企咯。得啦。加比先生香港人，等於第二個家庭，感性喺香港嘅。咁啊，好得意㗎！有時我翻越南3日，我就掛住香港；3日又掛住香港。喺住香港有時咧，又嚟掛住越南啊，好得意嘅。